循理會藝術節呈現我歌離劇嘅演出，請俾熱烈嘅掌聲幫我哋在場所有嘅表演單位同埋後台嘅手足。有請我哋呢一個戲嘅監製 K Sir。我學戲劇嘅時候就係話戲劇有4個好重要嘅元素，故事。大家今日睇得感動，真人真事 ，OK。但係咧，故事都要有一個好重要嘅嘢，好唔好睇？呢個藝術性俾我哋嘅編劇，我哋嘅導演超音，佢將我哋呢個故事呢個諗法變咗一個咁有藝術性嘅演繹。當然諗㗎嘛，係咪先？都有人做㗎。咁我哋有好多聽唔聽我翻去㗎？係啊，咁亦都當然好多謝，哎呀，小王子啊，音樂劇小王子 Hugo， 啱啱攞到獎啊！係啊，大家查下㗎嘛，係啊，夠高有票獎。Hugo 已經係同我哋循理會第3次嘅合作，一路每次睇到佢嘅成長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咦，Maha，係啊，火，多謝你湊住我哋呢班新嘅老友記。我老婆喺度問：呢班演員係咪專業㗎？佢話我哋呢班老友記演員係一班專業嘅演員喎。佢睇唔睇出啊？但係佢哋只係我哋嘅會員，跟住我哋玩咗話劇幾耐啊？1個月。嗱，所以咧，循理會呢個電話啦嚇，自己打嚟啦，想學戲劇啊咁。另外好多謝白老師，我哋歷史劇嘅一個好重要嘅演員泰斗啊！呢個劇簡直係輸尊降貴，係啊，即係陪我哋玩。係啊，好多謝你！大家入邊係咪有啲好艱辛嘅中文字啊？係啊，睇唔明問老師。咁當然啦，好多演員根本係自己係嘗試嘅第一次，但係企得舞台唔係淨係得演員，我哋咁多位表演者，無論由細到大嘅，全部呢班表演者，學呢個月又好，學3個月又好，學4年又好，佢哋喺呢度用佢哋嘅藝術去創造緊佢哋嘅生命。佢哋唔係藝術家，但係藝術喺佢哋嘅家入邊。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嘅表演。係啊，大家攞咗我哋循理歌車輪嘅金獎啊，全部都係啊！你派發嗰啲咧，一陣間咧，我哋後台再繼續派發。OK， 係啦，戲劇4大元素啊，演員有，故事有，仲有呢個好重要嘅舞台。舞台係要人操作嘅，亦都係有好重要嘅超音 and fans 一班我哋我歌離劇嘅團隊，係啊 SM 係啊 Candice 係啊，好靚嘅音樂係啊好米高係啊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幕後嘅團隊啦，係啊燈光嘉儀好靚啊啲燈光，克服到場地啊，多謝你係啊。更加重要嘅係好多嘅編曲，大家都會聽到係好好聽，因為佢哋都係一啲非常之喺業界好犀利嘅人，都多謝超音去揾咗佢哋翻嚟，係啊，多謝晒。另外一個舞台可以變咗一個好靚嘅地方。最後戲劇4大元素，舞台、演員、故事更加重要。我哋做咁多嘢冇人睇係冇用嘅。多謝觀眾，多謝大家嘅親朋戚友。多謝大家嚟嘅支持利用，多謝晒。而呢個場係好貴㗎，所以我哋要揾啲好貴嘅人出嚟，好唔好啊？